朋友，我咧今日咧有呢個咧，佢咧係攞嚟玩㗎，佢係咧呢個係咩嘅？零食定玩具？零食嚟㗎，可以食㗎。可以食㗎？ Yeah 係啊，佢係邊一個 character？姑媽嗰個嚟㗎。哦，姑媽即係魷魚遊戲係咪？魷魚遊戲嗰個嚟嘅，跟住我咧一打開咧，佢咧會有一個嘢咧嚟整㗎。好，如果你整錯咗呢個入去嗰個嘢度咧，跟住咧你碎咗係咪？碎咗咧，爛咗一忽咧，變咗一半咧，就你就要扮死咗啊！你就會死咗㗎啦。哦，好啦，而家我哋介紹下個嘢食啦。而家打開嚟睇下啦。係咁。哇！有鐵口喎，哇！係星星形喎。係啊，係星星形嗰個。跟住佢，yummy 啊！要不要？哇！個餅都好厚喎。爸爸幫我。哇！你個星星形而家諗住點樣整個星星出嚟啊？有冇策略啊？我哋即刻可以嚟食㗎。唔知個啲嘢食係咩味道嘅咧？係鹹定係甜㗎？甜㗎。我最先點樣可以甩個星星出嚟啊？我就想拉住星星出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難整啊，小朋友，硬實啊！你睇住手啊！喂，原來呢個 game 都好難嘅喎。佢同埋要數時間嘅嗰個 game。哦。我依家數時間嚟㗎。好難啊 ！Please。好。Please stop it。得返5秒咋？得返5秒咋？噔噔噔噔，砰！